今日又嚟到啟欣苑啦，咁有個400幾尺嘅單位，而家起貨啦，咁客人咧都入住咗咯，咁我哋咧就而家就上咗去睇睇個環境先。哇，上到嚟單位2個幾月嘅時間，終於搞掂啦，客人入住咗，咁我哋睇睇個現場環境先啦。去到門口位啦，咁我哋就都係介紹翻門口位嘅獅子櫃先。呢邊咧可以坐凳嘅，換鞋嘅，呢邊就係櫃桶。中空位上邊嘅儲物空間多啲。咁呢個門頂咧都係做翻嘅吊櫃嘅，做翻就多啲儲物嘅。咁睇翻呢間房先，呢間細房。呢間細房咧，我哋就做咗個4尺嘅大床啦，床尾有個衣櫃嘅，連埋呢邊有個倒頂嘅衣櫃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一個書台，咁啊側邊呢邊咧用高櫃嚟間房嘅，上邊呢度咧都係有一個儲物空間，做個門頂櫃。好，本身個門係好闊嘅，咁我哋就收窄少少，用個櫃嚟間嘅。嚟到廳位啦，廳位呢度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儲物空間嘅獅子櫃啦。咁啊有個玻璃櫃，黑色框，透明玻璃。咁裏邊咧都係做翻個燈底去滲光嘅。咁我呢邊位置咧，成欄我睇到啊，一睇過嘅。其實咧呢度係2間房嚟嘅，2個隱形門。呢邊咧就電視機櫃。咁我哋用成立櫃咧去間呢間2間房。首先睇翻埋邊嗰間房先，隱形門隔3條，打開門咧，嗱呢度咧就有個樓梯櫃，樓梯櫃咧都有個櫃桶可以擠嘢嘅，又可以當樓梯用啦，又可以收納啦。上邊咧係上床嚟嘅，咁呢邊咧床下咧係衣櫃，可以擺衫。呢邊有個細細地嘅化妝台，係啦，呢間細房中唔中意啊？咁啊上邊咧我哋都係一樣咧，有個收納空間，上邊都係有個櫃仔嘅，可以多啲儲物。好，嚟到呢間房啦。第2間房呢度咧都係一樣啦，隱形門啦，隔3條嘅。去到嚟呢度，過嚟睇一睇先。咁咧呢邊咧都係做翻個下床啦。呢個位置床下咧都係做翻個衣櫃。咁我哋係用床同衣櫃間2間房。衣櫃咧就分2邊用嘅，一邊嗰邊，一邊呢邊。咁啊頂呢度咧都係一樣，都係做翻個儲物空間，做翻個櫃仔。咁啊，成個整體咧係咪靚好多咧？咁我哋嘅門板咧，全部咧都係用翻嘅高光嘅光面嘅門板，咁啊顯得咧就光猛啲。獅子櫃呢度咧，我哋都係一樣咧，都係做翻個燈底嚟，下邊咧凌空可以擺個鞋，廁所位先啦。咁喺呢邊咧就做嗰個揀門嘅，呢啲門白色框。咁啊入到嚟呢度咧，我哋就做咗個浴室櫃。咁浴室櫃咧，我哋就做喺呢一邊嘅成排鏡櫃，有個多啲收納空間。呢邊咧斜角位咧做一個開放格，可以擺嘢嘅。呢度浴屏位置咧，我哋就做咗個乾濕分離現戶型嘅浴屏，係啦。可以去到廚房位咯。廚房位呢度咧，我哋就做咗個少少曲形嘅 L 櫃啦。咁啊呢邊就洗衣機位，咁啊上邊咧都係一樣 L 型嘅吊櫃，門板一樣啦，都係做翻嘅高光板嚟嘅，天花都係鋁扣板天花。咁啊牆身呢度咧睇唔睇到啊？冇罅嘅，咁我哋就用咗珐琅板嚟做翻中空板。呢個位置多啲儲物空間嘅，斜角位係咯。地板咧就鋪翻個木紋磚，睇翻呢邊係200乘1米嘅木紋磚嚟嘅，油漆都係一樣啦，珍珠白，牆身油漆。好啦，呢個單位咧係400幾尺嘅，咁我哋咧就間咗3間房。咁大家中唔中意呢個咁特別嘅設計咧？咁我哋啟欣苑咧仲有好多單位陸續有嚟嘅，記得留意我哋啲 channel 啦。OK。